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相信大家都知道咧，鑽石頭盔作為藍巢嘅終極頭盔咧，佢嘅加成咧其實係十分 OP 嘅，而我咧就係用緊呢個咁嘅垃圾泡泡頭盔。咁所以我就喺度諗啦，到底我幾時先可以買到鑽石頭盔呢？咁而家夜晚咧，我哋就可以跳過去呢個買鑽石頭盔嘅洞嗰度，咁就可以睇下佢材料呢係需要250個藍色精華啦，150樽油啦，100個亮粉，5個鑽石蛋同埋1個呢啲咁嘅comforting 嘅呢個我唔知嗰個字點讀啦，總之就係嗰啲收集嗰啲盆栽嘅加成啦，總之就係你要。咁目前呢，我已經有100個亮粉同埋呢個咁嘅盆栽加成嘅呢個樽啦，咁唯一爭嘅都唔係唯三爭嘅呢就係250個藍色精華，同埋150樽油，同埋5個鑽石蛋。你哋咪覺得好多？3粒鑽石蛋，201個藍色精華，53樽油。大家有冇見到？咦？跳樓咯！我係啲材料都七七八八噶啦，咁你可能會同我講啦，哇！你爭咁多，你都要七七八八，你嗰啲油咧爭成100樽喎。OK， 咁我可以俾大家睇下，我個攪拌器裏面有啲乜嘢。睇下97樽啊！咁如果大家有讀過幼稚園嘅，都會知道53加97就啱啱好等於150。咁所以呢，嗱，鑑於我而家有1700張票嘅關係呢，我哋就可以加速啊搞掂。咁應該啱啱好係啦，150樽油啦。咁跟住你就可能會問啦，藍色精華又係點嚟呢？你有藍色精華咩？唔好意思，我有12000粒藍莓，我有15000粒藍莓，我講錯咗，合49個已經夠。因為咁樣嘅話呢，就唔需要嘥咁多票去加速。OK， 有啦，1、2，哇！直接冇咗一半啊！黐線嗱，應該唔會好似上次買花棒嗰次咁樣呢，發覺突然間係少咗啲材料。好啦，咁就嚟噶啦。咦？咁鑑於而家未夜晚呢，就嚟介紹下個蜂巢先添啦，順便係啦。咁大家都見到我啲錢呢，仲少過上一集嘅，其實係發生咩事呢？呢幾隻變異唔關事，就係我嘅蜂巢已經全巢11粒啦。同埋已經有幾隻12粒啦，你有冇發覺呢？呢個進度呢，上一集我介紹我嘅進度呢，就係話已經全巢10粒，同埋有幾隻11粒。而家呢，我就係全巢11粒，同埋有幾隻12粒。咁相信大家都估到下一集嘅進度會係咩噶啦？冇錯啦，下一集嘅進度就係我嘥晒全部身家去買餅乾之後，發現根本到唔到全巢12粒。同埋可能我而家把聲聽落有啲奇怪。因為我都唔知點解咁啊！我哋好似係可以召喚呢個特殊暖男，咁其實都唔使擺灑水器嘅，我都唔知點解要擺啦。但係因為我有個朋友睇完我條片之後就同我講話，點解我採集嗰陣係唔擺灑水器嘅？佢睇得好唔舒服，所以我就為咗照顧佢嘅舒服呢，我而家決定直接呢採到最尾嗰陣直接走人。我講笑啫，大佬啊！如果咁樣佢唔舒服，但係我都唔舒服啊嘛，因為我拎唔到嗰啲獎勵。雖然啲獎勵都唔係好重要，我唔記得同大家介紹埋呢。我啲蜜蜂呢，其實係發生咗少少轉變。呢度之前係2隻紅色蜜蜂嚟嘅，嗱而家俾我轉化咗，變咗咩呢？變咗我而家有4隻嘅音樂蜂。以防啲觀眾唔知啦，音樂蜂呢，佢嘅技能呢，首先佢有個 melody 旋律啦，就係嗰個音樂符號嘅代幣啦，佢就會加100% 嘅暴擊力量啊，傷害啦，即係你打怪嗰陣嘅暴擊力量啦，同埋你採集花粉呢。你見唔見到呢啲呢？搖下嘅數字就係佢暴擊咗嘅採集花粉嘅力量啦。咁當你食咗呢個金幣之後呢，佢就會加100%。咁聽到係咪好 OP 呢？已經其實係，因為你諗下，你食咗個代幣之後，佢又可以加傷害，又可以加你採集花粉嘅速度。但係都未完，大家可以睇埋佢第二個技能。呢個 focus 專注呢，其實就係Looker B 嘅技能啦。Looker B 就係呢一隻啦，就係佢有隻眼咁樣啦，一個綠色嘅眼嘅代幣啦。你每食一個呢，佢就可以加3個嘅暴擊機率啦。然之後你最多係可以食10個啊，3乘10就真係30啦。最多可以額外加30嘅暴擊機率啦。再加埋你呢個咁嘅音樂代幣有100% 暴擊力量，同埋我想講呢個暴擊機率同頭先個一樣啊，就係你無論係採集花粉定係造成傷害嘅暴擊機率呢，佢都會係增加嘅。咁你諗下係咪超勁先？但係你可能會話啦，咁多代幣要逐個逐個去收集，真係麻煩到死。你先睇埋第3個技能佢寫啲乜嘢，係代幣連結啊！
換言之，即係話你食一個代幣，佢就可以拎晒你全部你目前喺個花田上面有嘅代幣啊。所以咧。呢個就係點解我而家整咗4隻出嚟嘅原因。原本我得1隻嘅啫，我整多我咗額外3隻。咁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咧係一個好可悲嘅數字嘅，就係咧你20隻種類嘅呢啲咁嘅星星風就可以拎到黃金星星護身符啦。但係大家都睇到啦，我係19/20嘅，我就係得19隻嘅啫。大佬啊，仲要幾時先係？喂！唉，跌埋出嚟添。仲要幾時先可以夜晚嘅？我已經等唔切咯，大佬。呢個位點解係露天嘅？但係你睇隔離藍色總部呢度幾靚，一個成個3角形屋。你睇呢個，但係佢都有佢嘅特色嘅，即係冇可能2間一樣噶嘛，係咪先？咪嚇？喂師兄，係咪有啲過度活躍症嘅 feel？好似就嚟變異咯，佢好似黐黐地線，話壞風壞咗喎。喂，有夜晚啦，係時候咧就嚟買呢個咁嘅月亮護身符啦。我期待咗好耐啦，其實唔係講笑啫，大佬，我唔會浪費咗呢個每15至30分鐘先嚟一次嘅2分半鐘嘅夜晚嘅。嗱，呢個位啲超級無敵難嘅 parkour 嗱。大家望住呢個邊緣位咧，呢個千祈唔會跌落去嘅。OK， 你哋唔係以為我會做效果特登跌落去，我睬你都傻。OK， 哎呀，唔好擋住先，影張靚仔相啦，使唔使啊？哇，夠型呢個 ，cap 低張圖先。OK， 咁樣嚟啦。喂，我滑鼠做咩俾我咁？喂，做咩事啊？個滑鼠？哦，OK， 得。OK， 大家望下啦。佢個效果咧就係呢個乘1.5嘅藍色花粉啦，跟住一大堆嗶哩吧啦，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買啦。Oh my goodness， 好似香港小姐咁啊，而家戴皇冠啊，好靚女啊，唔係 ，OK 有啦，咁咧大家睇下我個樣啦，而家係咦，唔係大家有冇睇到我個容量咧增加咗嘅？變咗2900萬，喂，等先2900萬，我冇睇錯啊，加成1000萬噶，哇，係喎，同埋。而家咧日頭你都可以過嚟啦，因為你買咗呢個鑽石頭盔。但係你買咗你仲過嚟做乜鬼咧？乘3啊，原來係個 capacity。同埋咧，如果你有買泡泡頭盔嘅話，佢係可以連埋泡泡頭盔個被動都有嘅。但係佢而家咧有新嘅呢個咧，我試下採一下先。而家嗱，我呢個松樹田冇加成地試下採一下。咁我而家嘅容量係嚟到咗4200萬啊，其實係好癲咯，我想講。但我之後買埋椰子背包應該會再多啲。係已經有20幾萬每秒咯，之前頂多都係10幾萬每秒。哇！你睇我而家隨便採都90幾萬喎，頭先黐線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呢？我之前買花棒嗰一集呢，係要有加成呢先可以採到70幾萬，先勉強採到70幾萬。OK， 咁我睇咗佢呢個技能係咩啦？佢就話呢，原來啊，你每食到第30個嘅藍色技能代幣呢，佢就會即時轉換500萬嘅蜂蜜啦。同埋咧，佢有低機率咧，係會有埋有啲加成添嘅，即係話某類特定嘅蜜蜂，可能藍色蜜蜂或者天賦蜂咧，係會再轉換多啲之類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見唔見即刻轉換咗1100萬啊？就係我頭先講嘅500萬咧。再加上嗰啲加成咯，咁然之後咧，如果咧佢仲好似話係會加藍色蜜蜂喺藍色花田嘅採集花粉嘅數量，好似就係話咁啦。咁其實係幾 OP 嘅個技能都係，即係你個背包係更加之難可以滿到咯。即係呢啲以前發夢都唔會諗到我可以買到，雖然以前發夢諗嘅係買惡魔頭盔，但係因為我而家揀限藍籌，我想知咧佢一次轉換會係幾多？呢度9億2300萬啦，由億位數嚟計，咁我哋就轉換一下。同埋大家有花棒嘅都應該知道，轉換嗰陣最好撳實個左鍵，咁就會轉換得快啲啦。OK， 差唔多啦。哇，直接賺咗幾多啊？喂 ，what the hell？ 賺咗七千幾萬喎，差唔多8000萬喎，一次轉換可以賺到。哇，真係話我而家賺錢嘅效率係大幅提升咗，終於可以努力去賺錢，然之後。睇下可唔可以整到全查12咧之類嗰啲啊。好啦，咁就我睇今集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片嘅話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哈哈，係咪好開心呢？每日都聽到我講呢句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咁嘅冰雪女王嘅頭盔嘅話呢，就歡迎大家留言啦。我唔知呢兩者有咩關係啦，但係我就係要將佢哋講到好似有關係咁樣啦。咁同埋大家如果唔中意我嘅片嘅話，咁你就繼續唔中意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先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舒架，拜拜。